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一個非常之好用嘅 Google 嘅 Chrome Browser 嘅 extension 咧，叫做 Reader View。咁有咩好處咧？咁咧佢可以令到你睇嗰啲網頁咧，就係轉變成一個非常之舒服嘅版面啊，去睇得咧比較隻眼又舒服啲啦，又開心啲啦。咁本來咧你睇一頁嘅新聞啦，譬如呢度講大東山啊，好多人去欣賞啲芒草。咁呢一個版面咧，你見到好多嘅錄影啦，有好多嘅廣告啦，有啲字又細啦，同埋有唔同嘅內容，其實都幾分心㗎。有時咧，你睇呢篇文章覺得咧真係唔係咁舒服嘅，咁咧你就可以安裝呢一個嘅 extension。咁咧就可以撳一撳掣咧，就將佢轉變成你睇呢個嘅版面咧係特別舒服嘅。咁啲文字咧，你可以調校到你自己想要嗰個大細啦。咁總之你睇落去好舒服為止啦，嚇。咁你每次轉咧都會一 click 就即刻轉到一個咁舒服嘅版面啦。咁你點樣去安裝到咧？咁翻去Google 嘅 Chrome Browser 嗰度咧，就有一個擴充功能嘅 icon 喺呢度。咁 click 一 click 之後咧，你去管理嘅擴充功能嗰度咧，咁咧就打翻Reader View，咁樣咧你會見到就係呢一個嘅擴充功能啦。咁你將佢安裝咧，就會安裝到去你嗰個嘅 Chrome 個 browser 裏面啦。安裝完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一個 icon 出現嘅。呢一個咧就係 Reader View 嗰個嘅一個嘅 button 嚟嘅。咁當你去睇呢篇新聞，咁你想將佢轉成一個舒服嘅版面，咁你只需要撳一撳，係啦，就即時好快咧就出到呢一個咁舒服嘅版面喎。咁有幾個 setting 咧，你自己可以調校嘅。最重要咧就係嗰個文字嘅大細啦。始終咧我哋都想啲字咧睇得大隻啲嘅，咁喺度撳加就會越嚟越大啦。撳減好咧就會越嚟越細啦啲字。咁你調校到你自己覺得舒服嘅就 OK 噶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一個非焦點，常之好嘅天氣功能。轉涼，今晚市區最低氣溫15度。Yahoo 新聞，呢個係咩功能咧？其實呢個就係將嗰個文字咧讀出嚟嘅。咁佢有唔同嘅語言俾你揀嘅，有英文啦，有中文都有普通話啦，同埋 Google 嘅粵語，即係廣東話啦。咁你揀咗個語言之後咧，咁佢咧就會將呢篇文字咧就會讀出嚟嘅。咁你亦都可以咧調校佢去到邊個嘅段落讀嘅喎。譬如撳焦點，天飛啦，就開天氣始讀啦。轉涼，今咁你晚市區想去讀最低氣下邊，溫15咁度。撳佢。Yahoo 新聞總咁額，前進大啦。大東山大批遊人上芒草，漁護署派員維持秩序。係啦，咁佢就會繼續讀落去咯。另外有啲功能咧，都可能有需要你都會用到嘅。譬如你好想將呢個網頁咧儲存成為一個 PDF 嘅檔案，然之後咧就儲存喺你部電腦嗰度啦。呢一個咧就係全螢幕噶啦，咁可以更加去睇得比較專心啲啦。嚇，咁我哋撳翻個 Escape 嘅掣咧，就會出翻嚟呢度嘅。咁呢一個咧就功能咧，你可能都有機會用到嘅。譬如咧，你係好想將某啲字咧就改一改佢，譬如呢幾隻字我想煲佢，然之後咧我就儲存成為 PDF 嘅檔案。咁佢可以咧做到一個嘅編輯嘅功能，係比較簡單啲嘅。不過你都可以咧加入一啲嘅圖片落去啦。咁講到圖片咧，就下一個掣都好重要嘅。咁而家你見到我呢篇文章咧，呢個版面咧係見唔到任何嘅圖嘅。就算佢呢篇主要嘅文章內容，其實佢本身都有一啲講芒草嗰個嘅山景嘅。咁但因為我撳咗 Hide 嘅掣咧，就會隱藏咗。如果你想睇埋個文章本身有嘅一啲嘅圖片，可以撳個 Show 啦，Show 出嚟啦，咁同呢篇文章裡面有關嘅圖片就會即係 show 出嚟啦，可能都會夾少少廣告嘅，但係大部分其他嗰啲廣告咧，你見到都唔會展示出嚟㗎啦。
咁所以咧，功能咧就係主要呢幾個啦。咁但係咧就係非常之好用，因為當你要轉呢個版面嘅時候咧，其實真係1秒就轉到。咁你睇完之後咧，你撳翻呢個交叉咧，就去翻本身嗰個網頁嗰度。咁你因為佢太快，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方便咯。我成日都會用嘅，去睇唔同嘅網頁嘅啲內容咁樣。